即係你會奇怪點解會講我呢個係666咧？因為真係設計佢出嚟嘅係 Freemason 啊嘛。但係佢點解設計佢啫？哇！咁佢使到銀行家冇晒錢，因為銀行家已經唔需要錢啦，佢需要用一個 chips， 佢需要用 smart dust， 導致你接受呢個 chips 之後咧，佢唔係擁有你嘅財富，佢擁有咗你條命，擁有埋你嘅永生啦已經。明唔明啊？即係話過去幾千幾百年當中咧，佢淨係間接嘅擁有咗你嘅錢啫。冇錯，你嘅錢就等於你嘅生命。但係而家嚟緊咧，你裝咗 chips 之後咧，佢唔係擁有你嘅錢，佢擁有你所有嘢，所以佢唔介意佢俾啲錢你。正如我所講啦，佢唔識得全面去睇咧。你單睇 Bitcoin 佢係好添，甚至，但係如果你全面去睇咧，你發覺呢個 Bitcoin 係根本有佢存在嘅理由，同埋佢點解一早識得做呢樣嘢。Freemason 點解識做呢樣嘢？因為佢知馬雅年曆啊嘛，佢只要預先計到呢個時候你唔做呢樣嘢，人哋就淘汰你啦嘛，係咪？佢唔希望好似自己嗰陣時法國大革命俾人推上斷頭台嘅法國貴族㗎，佢唔想咁樣㗎，係咪？佢知道如果你唔隨着時間變嘅話，你自己俾人淘汰，所以佢自己做咗 Bitcoin 出嚟咯。而事實上呢一種啊，形容為唔係電子貨幣、數碼化嘅貨幣，豈不是咪就係聖經所講嘅666咯？聖經講嗰個唔係電子貨幣，係數碼化嘅貨幣，係一個數碼化嘅世界。所以佢講話到時啲人係點樣啊？拜那獸嘅像噶嘛，係咪？唔係派嘅實體化嘅喎。而並且每一個人咧，佢哋無論自主啊、貧富啊、乜嘢都係一定要有呢個666先至可以做買賣嘅喎。OK， 所以而家我哋係見到啦，所有嘢慢慢數碼化，到最尾咧，我哋終於見啦，就係聖經所預言嘅貨幣就喺我哋眼前數碼化。但係而家咧，你而家設計其他系統係追唔上佢噶啦，佢已經係奠定咗。而並且最重要嘅就係唔係 Freemason 求其擺好多億萬落去設計一個之後，所有嘅出邊嘅呢一啲人就會接受嘅喎。幾多人憎 Freemason？ 幾多人憎銀行家？幾多人覺得佢哋係衰啊？而家佢一定要扮一個平民百姓，隱姓埋名嚇。Satoshi 呢個人咧去設計咗一樣嘢出嚟，然後又消失咗。呢個係窮人嘅貨幣，咁幾多人會接受？而仲係窮人去接受添。而到佢哋接受咗之後咧，導致啲有錢人都湧晒入去嘅時候咧，啲貨幣咪狂升，係咪？所以變咗唔係話我求其揾一個有錢人去做一個出嚟，你做出嚟冇人要喎。因為點解啊？因為人唔想成為你奴隸啊嘛。人哋接受 Bitcoin 就因為想自由啫嘛，係咪？即係等於你舉個例，你點解唔用傳聲筒咧 ？OK， 你用手提電話，點解你唔而家用翻飛鴿傳書咧？或者揾啲馬千里傳書咧？因為成本貴兼夾唔自由啊嘛，係咪？你用而家數碼化嘅嘢，你喺呢個數碼世界當中係好自由噶嘛。無論你嘅閱讀啊、你嘅交流啊、溝通啊、你學習啊，甚至買賣啊，係咪？你發覺因為原來用數碼化嗰樣嘢嘅成本係無限量降低咁滯喎，點解你唔落街買啲貴10倍嘅嘢，寧願走上淘寶用數碼買嘢啊？係咪？用呢個數碼系統上網絡買嘢，點解？因為嗰度更加平啊嘛。因為用咗數碼化之後咧，就冇咗好多食你嘅錢嘅中間人啊嘛，係咪？而錢咧就最多人食你嘅，所以變咗佢以一個打住一個自由嘅稱號咧出嚟嘅話咧，你要睇到 Bitcoin 佢會將會得到嘅呢一啲嘅歡迎咧，會真係按住我哋同大家去分享關於 Web3 咧所講會有嘅現象嘅嚇。因為點解？當然 Web3 就唔知點解啦，係咪？但係問題呢個就而家我同大家去分析咧，佢真正嘅實質同埋佢真正嘅而家嘅現象。所以其實你而家去考究一下。現時今日嘅 Bitcoin 佢自己嗰個嘅成本價嘅話咧，你計翻啦嚇，即係希望我遲啲咧就會再計得更加精準啲嘅日數或者月數啦。而家嘅成本就係1年佢嘅價值嘅，但係當然呢一個時間一定會縮短嘅，因為越嚟多人接受，越嚟越多人認識，越嚟越多危機演員去做呢啲嘢，導致人哋去接受 Bitcoin 嘅話咧，咁呢個時間就會越嚟越縮短。可能咧第日咧今日 Bitcoin 嘅成本價咧就係聽日嗰個價錢。OK， 好啦，點解我淨係提危機演員咧？邊個想知？原因就係佢係做咗套戲出嚟嘅，即係呢個又係額外同大家去分析啦，就唔係佢 Web3 講，就係佢係窮人嘅貨幣，就係導致你脫離銀行家嘅鉗制，你有翻自己嘅錢。OK， 咁於是乎佢一定要製造出一樣嘢，就係 Bitcoin 係好似所有嘅無名英雄咁，由一個 rookie 乜嘢都唔識嘅初哥，慢慢打天下打上嚟。個個都中意睇咁嘅戲啦，係咪？你點解中意睇 Rocky 啊？係咪？點解你中意睇啊？因為你中意睇佢啲由好幼嫩慢慢爬上嚟啊嘛。Bitcoin 佢製造出嚟嘅時候，根本就係有一個咁嘅陰謀背喺裏邊嘅。所以換句話講，現時咧你會睇到會一定會出現好多罪案啊。而事實上有啲失去 Bitcoin 嘅人仲係危機演員嚟添。
OK 好啦，於是乎咧，全世界就開始發現一樣嘢啦。因為點解咧？因為而家 Bitcoin 就如我喺講座裏面講咧，但係而家發覺呢幾個月真係向住呢個方向行啦。佢將來會變成世界貨幣嘅。OK， 但係問題佢變成世界貨幣嘅時候有個問題就係世界唔肯接受佢做佢貨幣啊，一定噶啦。但係問題 Freemason 一早就知啦，其實佢用翻不嬲嘅方法，佢一定唔會用呢個咁低能嘅方法。求你接受 Bitcoin 係將來嘅貨幣啦，求你咁好快咪穿咗個身份就係邊個控制 Bitcoin 咯？係咪？佢用另一個方法，佢不嬲最 work 嘅方法，喺幾百年當中都 work 嘅方法，就係咩啊？記唔記得？製造問題、演繹問題，然後提供答案啊嘛。Tips 第日都係咁樣出嚟噶。但係問題其中一個配套就係 Bitcoin 啦。Bitcoin 首先佢要扮平民百姓嘅貨幣啊嘛，咁最易啦，就揾人去偷佢啦、搶佢啦，出現好多危機啦，出現好多走佬嘅網址啦，搞好多呢啲嘅嘢啦。OK， 咁於是乎到個階段咧。就點樣啊？全世界會有苦主咯。開頭話唔見40個 Bitcoin 好少啫，40蚊啫，係咪？但係而家咧講話你唔見幾廿個 Bitcoin 等於40安士金咯。我跟住下年嘅冬天唔見40個 Bitcoin 係40棟樓喎，明唔明啊？因為你要將全世界有嘅資源、金錢、藝術同埋我哋將會出現嘅嘢，將佢平均分俾2100萬個單位啊嘛。裏面牽涉晒所有公司、所有所賺到嘅錢、所有資源、所有嘅土地、所有我哋講嘅嘢。2100萬個單位啫，OK 嗱，所以變咗你能夠想象呢個罪惡咪越嚟越大，咁一定啊，而家佢一定要咁做，而傳媒你發覺不斷集中喺呢啲嘅新聞原因咧，佢要逼到嗰樣嘢會變成咧由聯邦密探加埋國際刑警咧都受理，就話我哋會查。當佢哋會查嘅時候，嗰樣嘢一定會有市值噶嘛。剛講市值，嗱，我舉個簡單嘅例子，大麻我哋知道犯法嘅，但係問題佢係咪一個罪案嘅交易啊？係啊，香港捉到人買大麻，捉到呢一大批密大麻，然後佢就講話我哋捉到一批大麻，啲大麻嘅市值係100萬，市值係200萬。嗱，佢能夠叫佢市值，而並且咧佢開咗去搞嘅時候咧，咁嗰樣嘢就已經係有價值㗎啦。佢唔使成為泰國貨幣啊，佢亦唔使成為中國貨幣啊，佢有市值咪得咯？因為大麻係犯法，喺香港唔可以做買賣。Bitcoin 係咪犯法㗎？唔係，佢可唔可以喺香港做買賣？可以。明唔明啊？佢只要有市值就得啦，但係佢個市值係由乜嘢去定係最好啊？係由國際刑警話翻俾你聽，佢嘅市值係幾多？咁佢自然就突然間就會變成全世界有價值嘅嘢，全世界就去買賣噶啦。你知唔知道啊？然後下次又有一大單嘅時候咧，國際刑警又去查啦。於是乎佢查咗之後，咦？今次嘅市值一個 Bitcoin唔係1安士金喎，係1噸金喎。OK， 係1噸金喎。佢就會講話。今次捉到呢一單，分翻晒俾啲苦主啦。市值係200萬噸金嗰度。啲人有冇搞錯？一個 Bitcoin 1噸金，點解當時係值1個銀幣嘅時候我唔買啊？係咪？嗰啲用斷千嘅 Bitcoin 去買2個 pizza 嗰啲，跳10次樓噶啦，嗰時應該跳第10次噶啦，救翻都再跳噶啦應該。如果呢件事一路咁發展落去，我相信就算到時你聽到 Bitcoin，你會唔會諗住買一個？係咪？當然嗰陣時買唔到一個啦，但係全世界得到時啊，係得2100萬個嘅啫喎，係咪？全香港人每人買到3個嘅啫，將全世界嘅 Bitcoin俾晒香港人啊，全香港都係買3個，1000個人咧，全世界1000人先買到3個啊嘛，因為你知唔知啊？如果將佢分俾全世界 ，OK， 聽住喎，係分俾全世界現時嘅人啫喎。但 Bitcoin 係愛嚟分俾全世界有歷史裏邊將來會誕生嘅所有人，係用2100萬個分俾佢哋，所以 Bitcoin 咪越嚟越貴咯。因為有人會出世噶嘛 ，Bitcoin 係竟然計埋呢樣嘢，所以佢嘅價值由成本佢已經係 fix 咗，係冇人打得冧佢。因為你做一個比 Bitcoin 更好嘅服務俾我睇，咁你用嘅成本最少而家貴咗4-5倍，你做翻一個俾我睇，你就係貴咗4-5倍。如我所講，而家佢依咁聰明嘅方式。做咗咁多年，去到今日嘅成本價都係而家市面嘅4-5倍，係咪？所以你做唔到出嚟，你唔係因為我賺到錢我去做啦，咁你有咁多成本俾我睇先，咁你做到咁多成本，你不如買佢，明唔明啊？同埋你唔能夠確保你得㗎，OK？咁所以變咗世界上有好多過百隻另外一啲嘅虛擬貨幣，有啲虛擬貨幣直等於好似 COC 嘅鑽石、寶石咁。即係佢係虛擬啊，你係用38蚊啊、28蚊去換翻嚟嘅，但係問題佢唔係 Bitcoin 咯，即係佢唔係我講話數碼化貨幣咯，佢唔係嗰樣嘢啊，明唔明啊？係有嘅，你喺 in-app purchase 喺 Apps 裏邊可以買到新嘅跑車，買到新嘅引擎，買到新嘅 Angry Bird，你可以買到呢啲，嗰啲唔係嗰樣嘢啊，
我係講緊 Bitcoin 啊 ，OK 嚇，即係唔係講緊喪屍，又唔係講緊茅生啊，你唔好點解差到咁遠都唔係嗰樣嘢。我講嘅 Bitcoin 係將我哋接觸最多嘅一樣嘢就係金錢去變成咧數碼化，就好似將信件變成數碼化，語言數碼化，將我哋所講嘅所有嘢，我哋交易變成數碼化，將我哋嘅學歷變成數碼化，我哋就嚟將我哋嘅身份會變成數碼化一樣。而金錢咧係 Freemason 提供咗出嚟，其實背後寫呢個 program 咧，我相信個價錢都不菲嘅。同埋裏面其實牽涉到點解你淨係睇幾樣嘢，你知道絕對唔可能係正常人去產生出嚟嘅，因為寫呢個咁嘅 program 一定要一大班好叻嘅人。OK， 如果既然係一大班好叻嘅人咧，呢班人其實喺 Bitcoin 出現咗之後咧，佢其實應該可以走出嚟，佢自己再寫嗰一個比佢更加叻嘅。已經經過幾年，但係一個都冇，明唔明啊？所以變咗肯定係一個好龐大嘅一個計劃，同埋而家你睇見全部按住 Freemason 嘅計劃去行使出嚟嘅話咧，咁你就知道呢一個就好明顯喺幾年之內咧就會變成全世界嘅貨幣。你有冇本事憑空做一樣嘢出嚟？一個貨幣出嚟，佢個價值貴過美金1000倍啊！歷史上有冇人做到啊？冇㗎。你淨係諗下呢樣嘢，但係佢係穩健地一定會貴過1000倍以上。所以嗰種嘅智慧，嗰種嘅聰明係唔係暫時，即係好多人都講，直情唔係正常人類或者人類可以諗得到出嚟嘅一種設計。唔係話佢寫唔寫到個 program，係成個系統嗰種唔係人類可以諗到一個嘅系統嚟嘅。即係好多人都想佢自己嘅幣值值錢啦。OK， 邊個想自己幣值變咗 yen 啫？係咪？但係你邊個可以做得到一個幣值出嚟？咁多人講壞消息，咁多人去，甚至有人攻擊啦，即係有人 cyber 攻擊啦，電子呢啲嘅罪案啦。但係問題佢嘅價值竟然可以貴過1000倍，佢1蚊貴過你美金1蚊1000倍。OK， 你有冇把握做到啊？你話世界上邊個有把握做到？你講俾我聽，歷史上邊個做得到？可以做個幣值出嚟貴過美金1000倍？歷史上邊個？你揾到邊個人啊？愛因斯坦佢擺喺呢個時代，如我所講，貓屎未必識用啊！你知唔知道？究竟係乜嘢嚟咧？咁但係聖經裏面有講呢樣咁嘅現象，就係敵基督以一個完全君臨天下嘅呢個姿態咧會出現，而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講嘅貨幣數碼化，將來咧所出現呢個陸路系統咧，而家就喺我哋眼前咧，我哋竟然就係呢幾年啊親眼睇見佢轉緊過去，係就喺我哋眼前轉緊過去，係咪？啟示錄嘅時代就喺我哋眼前出現啦。但係你要記住就係按住啟示講7年大災難就係呢個數碼化貨幣啱啱完成嗰陣，啱啱完成啊，啱啱完成啊，記唔記得啊？你睇翻嗰段經文。喺地裏出嚟呢一個敵基督，佢係使到無論大小貧富嘅，從地裏出嚟之後咧，佢就會點樣？就會啱啱完成，使到咧無論大小貧富嘅，都係用呢一個嘅陸路系統去做買賣啊嘛。啱啱完成，我哋而家就親自見到佢啱啱出現，但係佢完成嘅時間咧，按住 Red Bob 所講啊，仲有3年，咦咁啱嘅又 OK 嗱。Red Bob 唔係基督教嘅，唔係基督徒嘅，佢亦唔係講緊啟示錄嘅。但係佢講緊 Bitcoin，OK， 咁呢個就如我所講雙盲嘅方法去印證啦。因為呢個其實就係聖經裏面一直講嘅一個時代嘅信息，俾我哋知道。冇錯，我哋唔知道主耶穌翻嚟嘅日子同埋時辰，但係我哋可以見到敵基督所做嘅系統就全部都擺晒喺度啦。記住，唔係話已經一早有嘅啟示錄，唔係講佢已經一早有，係嗰陣時敵基督呢一個好似山羊嘅呢一個敵基督出嚟嘅時候，嗰時啱啱完成嘅。所以而家我哋親眼見到佢出。但係按住 Red Bob 所講，呢3年咧 Bitcoin 就會完成噶啦。咁所以其中點解我覺得我一定要講嘅原因咧，就係因為 Red Bob 係以一個咁得意嘅身份咧，去仔細嘅形容一啲咧只有啟示錄先記載嘅嘢咧。佢話呢喺呢3年出現，就係關於 Bitcoin 咧成為人類嘅貨幣，同埋佢仲講咧人類同佢一個 romance 用呢個字喎，直情要同人類同全人類會同 Bitcoin 有個愛情故事嘅。OK， 佢哋會愛上佢嘅，而導致佢升價100倍、10000倍嘅喎，OK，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咧，我一定要同你大家打好呢個根基，然後大家去睇下，平心靜去睇下，究竟我哋係咪活喺呢個時代咧？如我所講啊，世界上所有嘢數碼化係啱啱我哋呢段時間出現，但係竟然就最遲數碼化嘅，竟然係咩話？係貨幣。但係啟示錄就講啊，當佢完成晒數碼化，全球人都開始用數碼化嘅貨幣嘅時候，敵基督就已經出咗嚟，3年半噶啦，OK，所以你諗下都應該都幾精彩嘅，係咪？我哋而家嚟緊呢幾年。